隻咧就係太湖石，太湖石都唔係，係咪要隕石咁樣啊？我有一個屋企有一個隕石係黑色嘅。呢個幾靚喎！係啊，呢個影我中意。咦，都要花好多心機喎！係啊，種樹仔就係要嘥時間，仲辛苦過服侍個老婆。係，咁幾耐要收葺一次啊？要剪下佢啊？睇佢做個長相咯，或者佢生得馬得長咪要收。種幾多年咧？呢棵嘢都起碼都有成10幾廿年。啊，10幾廿年咁耐啊！呢啲隨時你養得好咧，過百年嚟㗎。咁呢啲嘢啊，睇落去係價值不菲嘅喎。好難講㗎，我哋係嘅就係喜好。我哋要種得好咧，就要經常要換泥、施肥、修剪，呢啲係必要嘅，一定係擺埋萬物生長靠太陽。你冇太陽咧，就一定係唔掂嘅。明白。呢棵係印度四葉紫檀，個年齡都唔止80幾歲，呢棵過100歲。香港咧就叫黑骨茶，所以咧就要好小心保護佢咯。係呢嚿就係靈龜石，石頭咧同環境咧就係有拉能嘅。瓦鐵喺我度好多都有石頭嘅，呢嚿咧就係天然嘅。哦，好靚好靚好靚，好石。咁呢啲咧我哋係鑿出嚟嘅，慢慢鑿出嚟嘅。點解要鑿咧？因為呢嚿嘢咧，細嚿嗰陣時入咗去㗎啦。但係佢越嚟越大，咁你點算咧？你再俾佢再繼續大咧，佢就爆嘅。明白。咁我哋唯有鑿條坑，等佢向出邊生，咁啊佢就向出邊生啦。咁每棵都有佢嘅特性喎。係啊，每棵你都花好多心思啊，去諗下點樣呢啲係表現佢嘅美呢啲態喎。非常之好玩係咯。過百歲，係啊，過百歲都係新咁。